幫就你生活，即係所謂我哋嘅 work-life balance 啊呢樣嘢啦，我覺得係喺中國我哋係做得非常之好，係比香港非常好好多。同埋我最大嘅心態上面轉變就係唔會就係好似香港學習咁樣係被動式去吸收資訊，反而係要主動咁樣去到內地嘅實習公司裏邊係會做一啲主動去揾啲嘢嚟做，或者做一啲你想做嘅事去從而充實翻你成個實習嘅計劃咁樣嘅。咁其實4個星期咧都好耐喎，咁又遇到咁多新朋友啦。其實你哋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 moment 咧係好值得回味啊？又或者係一啲咩原因啊驅使到你哋今年又再翻嚟去參加，成為呢個 committee 一齊為以下嘅同學，即係咁多位同學一齊服務咧？啱啱主持有講過啦，有個文化咧就係會賣關子，就係我會講一講就係呢個所謂大陸嘅酒文化。大家應該有聽過酒文化，但係我好興飲酒嘅喺中國。咁你唔係話飲得幾多，唔係話你酗酒，唔係講呢樣嘢，而係講緊你呢個體驗人當地風土人情入鄉隨俗嘅嘢咯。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係好把握下去做一啲好少我喺香港會做嘅嘢，而我亦都會去做到。我今年帶動我嘅經歷話俾大家知，其實你唔主動，你有機會就會拿走，你嘅實習就係浪費咗。所以我會用我嘅生命，用我嘅經歷話俾大家知，今年